知唔知乜嘢係噔噔噔噔噔噔？夫人，唐伯虎，你又話佢病咗嘅？佢係病得好犀利㗎。病得咁犀利啊，又會有咁好嘅胃口食雞翼嘅？係咯，點解啊？好簡單啫，因為小雞翼我中意食，但係你老母講你頭塊釘。越係塊釘，之所以越要整多隻。如果而家唔食，以後冇機會再食。你真係做塊釘，我真係就塊釘。如果而家唔食，以後冇機會再食。你個冚家富貴，你陰我，陰你咪陰你啦，做咩啊？講咁多做咩啊？落閘放狗！我唔理啦，我走。契爺，契爺，冇埋你啊！衰仔，你想作反啊？一早話你識武功㗎啦，呢鑊你仲唔斷到井井？埋親嚟，我碾死佢啊！你公公今次要委翻你為國捐軀啦，我會奏明皇上將你封光大狀嘅。落閘放狗。You are very romantic。或者我送俾你啦。Very romantic。如果今晚仲有時間嘅話，不如我哋去香港嘅卡拉 OK 度觀摩一下。你喺入面，我會同你保持聯絡。唔講你唔知，我唱啲歌上嚟把聲同阿學友把聲一模一樣。嗱，呢個後屈又會上下咁錯。呢條後門鎖匙，快啲啦，冇時間。我唱歌你聽，就唱你老母李香蘭。我話俾你聽，我係逼不得已先同你企埋一齊。你唔好再喺我面前提李香蘭，唔好再喺我面前唱歌，唔想再聽到你喺度亂噏啊！你呢種愛恨分明嘅性格，我真係好欣賞。Only you can take me 取世經 ，Only you 能殺妖精鬼怪 ，Only you 能保我。使俾啲旁證係證的我，只有你咁勁，就是 only you。去邊啊？返屋企咯。跟住啦，返工咯。返得唔得啊？唔返你養我啊？又點啊？我讓你啊！你養掂你自己先啦，傻仔。唔係啦，少林功夫加唱歌跳舞，你話有冇得諗？唔好諗，你唔做過點知啫？唔好做。我勸過你腳踏實地㗎啦。呢度有份洗廁所嘅咪做住先咯，唔好發夢啦。做人如果冇夢想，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啊？鞋都冇得對，咪鹹魚一條咯。學咩人講理想啊？咁啊唔係啊，我心中嗰一團火係唔會熄㗎。少林功夫醒，好好嘢，少林功夫勁，係好緊，我係鐵頭功，冇敵鐵頭功，你係咁講推，我係咁講推。包租婆，包租婆，點解霎時間會冇水呢？
你班契仔啊，呢個月租又唔交，仲咁多嘢講。但係我個頭洗到一半，你嚟關水喉。我何止關水喉啊！從聽日開始，逢1、3、5進行制水，2、4、6間歇性供水，吹呀！